哋租咗架車啦，我哋出發，而家向住箱根，我哋起程啦！起程！富士山之旅。Hello 司機，我哋去邊啊而家？我哋而家去箱根第一晚嘅酒店 Airbnb 啊，其實係今晚係。我哋由成田機場出車，應該3個鐘頭到就到啦。Hello 乘客 Hello，我哋出發啦！第一晚我哋飲唔飲㗎？晚晚都飲㗎喎。有啊，OK。我哋喺 Narita 機場咁啊，揸咗2個半鐘頭車嚟到呢度小田園。我哋去我哋嘅 Airbnb 之前食少少嘢先。食咩啊？我哋 2 minutes。苦飯。Camera OK？ Camera？ 坐咗成日飛機同車，整翻杯好嘢飲下先啦。雞泡魚旗乾浸薩茄，咁快消除咗啦。試下先。180 yen 都幾抵嘅，揸車唔飲得咁多。苦飯。睇下咩料先？呢個咩鴨肉？呢個鴨肉得呢個就唔知。Sorry number 1啊，有飯焦喺底啊。搞掂，返酒店而家好食啊！好食嘅。好未9點鐘揸半個鐘頭車返 Airbnb， 5星。 ？5星，嘟嘟嘟5星。 5 star。我哋揸咗半個鐘頭彎彎曲曲嘅山路，到我哋嘅 Airbnb 啦，終於。1、8、7、8、9。呢個其中一個房，洗衣機，not bad。有電視睇浸浴。廚房呢個咩焗爐啊？Tatami room，中間呢層仲有個廁所。好多咩 ？Razor。哎呀，但我仲買喺台灣。3層啊呢度，我樓上呢個屋頂啊嘛，唔可以企起身啊，腰低啊。呢個就係我哋夜晚鋪床瞓覺嘅地方啦。哇！睇住你飲酒啊！呢陣。而家夜晚12點，我哋嚟到 Lawson Station 買啲宵夜食下先。睇下豆腐咩料啊，好好食啊嘛！因為點啊，撩啲喺個碟度，跟住夾啲啲落去。我係成個兜咁樣攞嚟食嘅。係咪？今日一個人食晒？係啊。The next morning. 睇下個風景先，一早呢度有個山，不過唔係富士山。嗱，俾你哋睇下朝早我哋住呢個 Airbnb 係點樣樣噶啦。Good morning， 我哋 second day。我哋而家朝早幾點啊？8點半。喺箱根。朝早8點半，我哋去呢個平和水上鳥居，希望唔使排太耐隊啦，所以早啲出門口。我哋而家喺箱根強羅站附近，
咁我哋揸車大概20分鐘就到啦。 係啊，有個火車站啊。其實我哋呢度好方便嘅。如果你係去大涌谷啊、小涌谷、箱根神社嗰啲，搭車都方便㗎。嗱，俾你哋睇下，琴晚有火車經過啊！我哋而家行5分鐘去攞翻我哋架租車先。箱根神社18分鐘。 Let's go！ 哇，咁快就到啦！而家8點45分，泊好架車。我哋而家行緊樓梯落去呢個平和水上鳥居啊！離遠望到已經有人排緊隊啊！ Go go go！ 目測有20個人都排緊隊啦，每人最多影3分鐘啊，企埋去都有啲凍啊！哇！呢個影咗好耐啊，超晒時，而家都唔係3分鐘，zoom 近去俾你睇下先。係影完啦！哇！就嚟到我哋啦，仲有幾個人嘅。 好，打完卡，我哋行翻2分鐘到就過到嚟呢個箱根神社，就係我哋頭先泊車嘅地方啦。見埋喎，買箭蛇啦喂！哇！打鼓啊！冇得入去睇喎。搞結婚啊！上次我哋去又有啲幫啲細路仔祈福啊，定係咩嘢？啊，多啲咪多啲福啊嘛！係啊，係喎，真係2下嘅啫喎。跟住我哋就揸咗幾分鐘車嚟到呢度原箱根港。呢度咧啲人就係買飛搭嗰個海賊船啊！而家朝早10點鐘，幾多人排隊買飛？哇！又有另外一隻船嚟緊啊！好似總共有3隻船㗎呢度。我哋咪嗰度啦，水上鳥居頭先。係啊。 哇，係喎！富士山喺個鳥居上邊啊，見到咯喎！所以啲人話坐船咧，如果好天氣就會見到個富士山㗎啦。哇！第一次見到富士山啊，好興奮啊！睇到個叮叮，又有第2隻船埋岸啦，而家。有呢啲天鵝船啊，可以租嚟踩啊！富士山，我哋後日就嚟揾你啦。而家我哋入咗七仔買早餐啊 ，sandwich onigiri 啊！日本啲七仔好似好好食喎啲嘢，哇！啲鵝釘都正喎。哇！幾寫意啊！坐喺河邊食早餐，鵝釘。鵝釘就要喺呢啲咁嘅街邊食。係啊，要好凍嘅地方食先得啊！咦？呢隻第3隻船啊，頭先冇見過啊！呢隻好似最新啊！食飽啊，出發第2站。唉，開始收啦，見到啦。啊，前面嗰個即刻掉頭走啊！冇啊，得一條路噶啦。大家團友可唔可以講聲啊？我唔記得。
去睇咩啊？我哋上去。我哋而家去緊大涌谷啊！如果早啲嚟咧，8、9點就可能唔塞車。而家1點啦，塞到爆。塞咗半個鐘頭，嚟到呢度啦。我哋見到啲煙啊！哇！我哋睇到個富士山啊喺度。喂！我哋終於上到嚟呢個大涌谷啦。本來好快嘅啫，喺嗰個箱根神社揸過嚟半粒鐘。臨入停車場之前可能爭5分鐘，大塞車，塞咗半個鐘喺停車場口先入到嚟。老婆同舅仔咧即刻唔見晒人，落咗車唔知飆咗去邊啦已經。唉，揾翻佢哋啦，終於。哇！嗰邊影到個富士山啊嘛！哇，好大陣嘅硫磺味啊！動作啊！哇！你琴日沖涼就係呢啲水啊！有纜車坐，黑蛋，入去食乜黑蛋？哇！人山人海啊！咁快攞咗嘢啦？限定版啊！蛋黃哥啊！哎呀，好得意啊呢個！哇，擠出嚟㗎喎！Hello Kitty 啊，蛋黃哥得意啲啊！得意喎，呢個得意。個個都得意，買晒佢。拜拜拜！哇，呢個正喎，呢個喐佢會冒嘢出嚟喎。哇，呢個我真係想買喎。好啊，但係好難砌啊，好細粒，砌到眼都盲，砌得好辛苦啊！啲老人家我哋。但係呢個得呢度買到嘅。哇 ！My favorite Excelado 個嘴唔知做乜，唔知個嘴塞啲咩落去可以。哇！呢個好得意喎，呢個 wasabi 嚟㗎喎。大涌谷特產啊，黑蛋。呢個算細 pack 㗎啦，4粒，一人1粒。嚟到梗係要試下啦。我哋都係唔買呢個啦。前面有啲新鮮嘅黑蛋，zoom 近啲，500 yen 4粒。Hello。sorry。買到啦！呢個係4粒連埋殼嘅大涌谷黑蛋啊！一陣開嚟睇下咩料啊！嗰個人哋攞有冇坐嘅？係白色嘅，係個蛋殼黑色嘅呢隻，打開裏邊係黃色嘅。係啊，總之買嗰隻黑掹掹出邊嗰隻啦，嗰隻好玩啲啊。不過都係呃遊客錢㗎啦。我上網睇啲人講食落去都係一樣，都係普通蛋㗎。排隊買蛋又唔俾影啊，奇怪。普通蛋500 yen 4粒，到切一成啊！你驚嘅喎，你腳震嘅喎會。哇！穿嘅喎，下面個玻璃，即係睇得穿。唔使驚，你捉嘅你唔好望下邊。哇！好長眼。我哋而家喺我哋嘅 Airbnb 食緊宵夜。我哋頭先離開咗大涌谷之後呢，揸咗大概半個鐘頭車去咗呢個御電場啊 Premium Outlet 咁啊 shopping 咗幾個鐘頭。我哋聽日嘅行程係去熱海內宮神社睇一棵生咗喺嗰度超過2000年嘅老樹，跟住再去伊豆動物園睇水豚君浸溫泉。跟住我哋會入住一間喺伊豆嘅溫泉旅館，咁啊仲會坐喺河邊一撲而食。咁你哋有興趣嘅話，記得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， 撳埋個鐘仔，咁到時有片出嘅時候呢，你哋就會第一時間知道啦。下集見，拜拜。